拈花微笑嘅公案，本來開一個法會，咁大家期望佛陀大老師咁咪喺度開示講經說法，呢個咪好正常嘅期望啊。咁點知今次佢冇講喎，而係咧拈花，然後就微笑。咁啊就大家都唔知發生咩事。咁係大弟子摩訶迦葉大迦葉咧，就報以會心嘅微笑。咁由佛陀咧就知道佢得到啦，咁啊傳個法俾佢。咁唔講佛教啲內容先啦，先講呢一個，其實就係人咧有陣時可以享受靜默之中嘅樂趣。平時我哋講好多嘢，故此喺佛教嘅鍛鍊之中，一種叫禪修、禪坐、禪定，即係打坐。咁我都喺舊年教咗成大半年咁樣。咁事實上喺打坐嘅過程呢，係唔講嘢，係靜落嚟嘅。因為我哋有講嘢嘅時候，邊部分喐呢？就係個腦喐。個腦喐唔等於個心喐。我哋好多時講好多嘢，但係可以冇心嘅。我哋可以講好多嘢，但係冇心嘅。有時你同啲冇乜交情嘅所謂普通朋友、點頭朋友喺度講嘢，你淨係個口講嘢都應酬式嘅啫，就唔入心嘅。佢哋一路講嘢，你都即係支吾以對嗰啲咧。人哋話死咗老豆，真係慘啦。其實你一啲都唔悲傷嘅，一啲都冇感覺嘅，會即係當你唔用心嘅時候，淨係用腦咧，人講得太多嘢嘅時候，係變咗冇咗個心。所以有時咧就係享受下呢一個寂靜嘅一種嘅生命嘅樂趣。所以喺一個莊子裏面，喺老莊裏面嘅哲學有咁樣講過：五色令人盲，五聲令人聾，五味令人口爽。五色啊，即係彩色繽紛嘅世界呢，其實呢反而令到你呢，即係慢咗，唔識睇。五聲令人聾，啲聲音太多嘅時候呢，令到你唔識聽，即係等於好似個聾人一樣。啲顏色太多，你唔識睇，即係好似一個盲人一樣。五味令人口爽，啲呢就係甜酸苦辣啲好好味嗰啲呢，就係多得滯，結果食盡珍饈海味，樣樣都好味好味，結果最後樣樣都冇味，樣樣都唔好味，令人口爽。把口呢已經全部呢，就點解有時話香港人食嘢好嘴刁呢？一去到外地食嘢係慘喎，呢樣又話炸，嗰樣又話熱氣，嗰樣又話唔識蒸，呢樣呢又話即係蒸過籠，一陣間又乜嘢，樣樣都話唔好食。結果你食盡天下嘅美食，世界上就冇美食，冇嘢好食。有冇留意啊？咁所以呢，就係過分向外追求呢各種嘅色聲香味觸法，或者係叫聲色犬馬嘅世界，反而我哋呢再冇樂趣啦。故此拈花微笑就使到我哋呢係喺一個閒情裏面、閒靜裏面有所體悟、有所啟發。所以拈花就微笑。唔喺度喊喎，係微笑，會心微笑。人到咗一個階段嘅時候，係超越語言文字概念説話嚟做心靈嘅溝通，呢啲叫做心心相印。心心相印意思即係話呢，就係嗰個嘅溝通，唔係用語言文字嚟表達，係直入個心靈世界。你睇下。有啲動物呢，佢哋係冇好似人類咁多嘅語言概念嘅，但係佢哋嘅身體嘅語言行為，身體就已經係一個 body language，係咪啊？譬如老夫老妻呢，有時會點啊？點解兩個老人家喺屋企成日都唔講嘢呢？咁其實都唔使講啦，講咗幾廿年啦，就要講話你隔呢條尾，我已經知你想點啦。雖然冇尾嘅意思係話你喐一喐嘅，我就已經知你想點啦，仲使乜嘢講啊？呢個唔係代表感情淡薄，唔係代表冇意義啊，唔溝通，而係
嗰個已經去到一個境界咧，係心有靈犀一點通。人一定要完全要用晒好活躍嘅語言文字概念嚟表達自己嘅內心世界同埋感受。咁呢個係一點。所以靜嘅境界咧，點解話人閒桂花落？聽過未啊？個人咧，你個心係清閒嘅時候，你先睇到，咦啊，桂花開咗，桂花落咗。你好唔得閒嘅時候，花開花落你都唔知嘅，話俾你聽。你行過嗰度，哇！你門前嗰啲花開晒，花好靚啊，你都唔知啊。如果你個心咧好繁忙嘅時候，係咪啊？咁冇理到外界。有時我哋忙到嘅時候，你個好朋友、你嘅親人買咗件靚衫，整咗個靚飯，佢喺你面前行嚟行去行嚟行去，你做咩啊？咁佢就喺度發火啊！你唔見到我着咗件靚衫深衫嘅咩？你見唔到我整咗個縮咗個靚頭嘅咩？係咪啊？有時候我哋真係忙起上嚟咧，你身邊嘅親人啊、愛人啊都疏忽咗噶嘛。所以就有時講得係太多，個人向外晒咧，就係已經自己內心世界已經唔認識啦。就算阿陶淵明都有句説話咧，就係始終有真意，欲辨已忘然。就喺個飲酒詩裏面，採菊東籬下嗰度，哇！悠然見南山，山氣日夕佳，飛鳥相與還。始終有真意，欲辨已忘然。陶淵明咧翻返去南山度攻堅，不為五斗米折腰。咁悠然見南山，好清閒嘅時候見望下南山，哇！見到個山咧就係始終有真意。呢度咧就係一種嘅領悟，一種開悟嘅感覺。欲辨想講俾你聽，想話俾你聽，已忘然，唔使講。嗰種係一種嘅活在嗰種美嘅、真嘅、善嘅感受之中。咁呢種咧就係一種最高嘅人嘅心靈活動嘅境界。故此佛陀咧今次咧拈花微笑咧，就係唔講經説法，睇下大家反應。其他弟子就喺尾度等佢講嘢，就已經唔能夠翻返自己內心世界。摩迦葉睇住佛陀拈花微笑嘅，報以會心微笑。咁我覺得好好啦，好有默契，好有心有靈犀一點通。所以佛陀就將個法傳咗俾摩迦葉，呢種就叫做心心相印。心心相印嚟自佛經呢啲嘅公案，唔係講男女之間嗰種嘅拍拖嘅先嘅，係來自佛教嗰種嘅內心嘅清淨心，傳個清淨心俾自己嘅弟子。所以我將嗰個正嘅法眼藏，將個正法傳咗俾佢。呢個微妙法門呢，不立文字，不立文字記住個立字呢，用廣東話嘅翻譯即係企咗喺度，唔好企咗喺啲文字度，唔好死咗喺啲文字度。係不立文字，唔係不説文字，唔係不用文字。有冇留意啊？有啲人走咗一個極端呢，就話禪文唔講得㗎，唔講得㗎，乜都唔講得㗎。如果真係乜都唔講得啊，點解會有咁多禪公案啊？全部都記錄晒啊！佢係不説破，因為要指點地説，啟發地説。佢唔要咧教書地長篇大論咧，你個腦諗都唔諗就話晒啲嘢俾你聽，係呢個意思。所以我哋呢個課程呢，就我哋當然知道係不説破，因為説不破。最後嚟講呢，都係要自己自參自悟，如人飲水冷暖自知，呢個都係嘅。最後嚟講。但係如果全部都係不説嘅話呢，就唔得嘅。所以我哋呢個課程，陳老師嘅禪法就係破不説，一定要説，又係一個執着；一定唔説，亦都係另一個執着。所以就可説可不説。所以有時説，有時不説，有時先俾你哋説，然後我再説，可以機靈應變，千變萬化。咁樣呢個就係教外別傳，就係禪宗裏面喺經教裏面。咩叫經教呢？今日我哋教妙法蓮華經，咁啊逐句逐句經讀，然後逐句逐句解，呢啲咪叫經教咯。就唔用呢種方式，用一啲生活嘅事例，一啲嘅個案等你去參，所以係一種好特別嘅傳授方式，喺教程以外嘅一種嘅特別嘅傳法嘅方法。咁就係之教外別傳。而家就將呢個禪法裏面咧，就傳咗俾呢個大迦葉、摩迦葉啦。好，呢個第一個公案。